喺順德食排骨飯，你第一時間係咪諗到喺容邊啊？但其實咧，仲有一條村食排骨飯咧，都係又平又正嘅，人均20-30就可以喺呢度實現早茶自由，本地人收收埋埋嘅寶藏小店啊！今日呢間咧真係平價又抵食啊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莎莎，今日同大家嚟到順德洋壓官沙村呢邊啊，嚟食一間做3時嘅平價排骨飯。村口呢度咧仲喺度曬緊呢啲香雲沙，又係一種屬於非遺嘅麵料。雖然係入村咧，但係呢度都幾好停車。嚟到係啱開始飯市都已經幾多人。2個隨便攞，好。點心咧都係阿姨咁樣捧住出嚟嘅，你想食嘅話咧，叫佢停低攞俾你就得啦。點心咧都係幾蚊雞嘅價錢，仲有啲炒餸類咧價錢都唔貴。隻雞好靚啊，但係今日食唔到啦。點咗2碗排骨飯，一條牛丸，仲有呢個睇起身好手工嘅手工蝦餃，無骨蒸鯽魚咧係65蚊，仲有一個43蚊嘅養生寶，啱啱蒸出嚟嘅新鮮嘅排骨飯。呢度附近都有好幾間嘅排骨飯，我之前食過隔離嗰間。嗰啲排骨好新鮮啊，就係淡淡嘅家常豉汁味道。表揚下啲米咧蒸得真係好好，粒粒分明，鬆散得嚟咧，佢又唔會黐埋一齊。如果佢呢個排骨飯仲可以多翻少少汁就更加好食。呢啲一睇就真係自己整嘅。佢呢個牛丸係真係有牛肉味喎，入面係加少少嘅馬蹄點綴一下。呢隻蝦餃開口啊！蝦餃嘅皮咧稍微厚少少，口味屬於係 OK 嗰種咯。6蚊雞一碟嘅鳳爪。感覺似係自己整嘅，唔係嗰啲速成品嚟嘅。不過你冇講啊，幾好食嘅呢個無骨蒸本地鯽魚。佢起晒啲骨之後咧，啖啖都係肉。佢呢條魚係比較細條，可能大概就2斤左右，搭少少葱絲一齊食。鮮養生寶，入面用嘅係鯪魚滑，相對起身咧茄子會更加好食，苦瓜就麻麻地啦。最後尾一共係7碟嘢，消費係150蚊。